欢迎大家来到《雨篇明光录》的第十二集。在上一集呢，我们就开始一个新的 topic 啦，就是龙江先生的电影。我们刚刚就提到他的第一部电影《播音王子》。《播音王子》就是66年的2月2号在香港公映的，应该是一个春节的档期。卖座成绩都非常好，但是最难得的地方呢，就是他吸纳了一批年轻的观众，而且不单止是年轻，还是当时候我想包括他们自己在内都视自己为一些知识分子的观众、也都受西方电影的影响的一些观众。我们也都开始慢慢就是探讨緊，到底即係龍江先生呢一套電影點解會令到佢哋覺得咁驚訝呢？又或者點解佢哋覺得呢個電影同以前嘅粵語片會差咁遠呢？又或者同佢哋自己貼身又好似即係多咗一重嘅關係呢？咁樣樣。咁喺節目完結嘅時候呢，我就指出咗兩點嘅，就係話龍江先生嘅電影呢，的而且確係好懂得呢，係利用電影嘅所謂語言啦。呢個語言嘅意思就係包括攝影機啦，攝影機嘅構圖啊、角度啊、佢嘅移動啊，又或者係剪接啊、聲音嘅運用啊、音樂啊等等，係透過呢啲咁嘅語言咧，係嚟到表現咧，有兩個元素咧，係完全咧係屬於電影所獨有嘅。呢兩個元素咧，第一咧就係時間啦，時間觀念啦，係可以係好急速、好快，亦都可以好慢。甚至咧係可以好延綿嘅。另外咧就係空間啦，空間咧亦都唔係淨係規限喺嗰個框架，即係個電影嘅 frame 裏邊嘅空間，而係亦都可能咧係我哋睇呢個戲咧，佢其實個電影咧係 suggest 咗好多嘅聯想俾我哋，我哋知道呢個框架外出仲有好多遼闊嘅空間，又或者唔同嘅空間咧，可以透過剪接咧係同時存在所謂嘅平衡空間啦，又或者係甚至係古今中外咧都可以係好自由咁樣樣係同時運用嘅，同時有個 interaction 嘅，咁我哋上次咧就講到佢開頭，一開始咧就係、是從一個城市嘅甦醒，從一個城市嘅朝頭早醒來嘅狀態係開始，然之後咧好靜啦，開頭見到一個日出，然之後跟住成個城市又開始活動起嚟啦，首先係商業嘅活動啦，然之後咧就跟住咧係學生區嘅活動啦，就見到有啲學生妹咧就翻學，而且啲學生妹咧個個都揸住個手提原子粒收音機，咁就然之後亦都透過呢個收音機咧就 introduce 咗咧謝賢嘅出場，因為謝賢咧就係屬於一個活喺呢個收音機裏邊嘅一個人物，就係、是、一個播音王子啦。或者可以補充的那個播音王子呢，就是他什麼意思呢，就是說他負責編劇和負責演出的一個連載式的天空小說啦。但其實天空小說有了這件事有了很久了，但是50年代或者60年代初期的天空小說呢，有一件事是跟戲裡面現在這個天空小說很不一樣的，那時候就是一些單人式的講述，譬如我們最出名的就是你我啊、蕭湘啊、鐘偉明啊這些啦，他們呢就一個人呢就可以佔據了整個半個鐘頭，就在這裡是他一個人說的，他可以扮演不同的角色，甚至呢、有些聲響的效果全部都是靠他的口的，然後就敘述一個劇情可快可慢，全部是由他一個人控制。但是去到60年代的中期呢，你已經看到在戲裏面的所謂的天空小說，它叫做新派小說，很有趣，就個名字就叫做玉女痴郎，就是已經是開始有不同的角色，有不同的廣播人呢是去飾演，甚至呢後面呢也都擺了很多這樣的 props 這樣的道具呢，是可以是製造不同的音響效果的，譬如lift到了叮咁又一聲啦，跟住呢開門呢又聽到拉閘聲啊，所有的影像即係都可以透過呢啲聲音呢係俾你有個想像，即係已經係
即係嘅感覺係第一係具體好多，另外一方面咧，亦都係你個令到你投入嘅程度咧，亦都好大。所以都解釋咗點解咧謝賢呢個角色咧係用佢個磁性嘅聲音咧，同埋即係嗰個劇情咧係可以係迷到即係萬千嘅少女啦。咁嗱，仲有趣嘅就係、謝賢出咗場之後咧，其實佢就開始咗一大段戲嘅龍江，佢用咗整整差唔多六分半鐘嘅呢段戲，就係講到底謝賢作為一個播音王子，佢係有咩嘅能耐，或者去到咩嘅程度，點樣去風魔傳承。咁呢、這個嗱，我哋就可以睇下呢啲畫面嘅。首先咧，佢就係啲學生妹係點咧？啲學生妹咧就係小息嘅時候咧就洶湧而出，去到土地嗰度，佢就用咗三個鏡頭咧，就係、用一個對角嘅衝入畫面，同埋有少少 top shot 啦，就佢一衝入咧，個個就坐曬喺個草坯嗰度，然之後咧就攞個收音機出嚟咧，就打算去聽呢一啲即係嗰個電台嘅節目。咁然之後咧，跟住咧嚇嗱呢個三個畫面之後啦。嗱，跟住咧就係睇到咧，佢就交代咩咧？就係話傳承到底有sorry 嚇，呢一個畫面咧就係正話就係嗰 group 嘅女學生，然之後cut咧cut嚟阿陳世忠一個人喎，好遠咁樣樣，好冷靜咁樣睇佢哋，咁就突出咗呢個女主角嘅嗰個特色啦。佢係同佢哋唔一樣嘅嚇，而且咧就係佢亦都唔聽收音機嘅。因為佢嚟自一個富家嘅家庭啊嘛嚇，咁然之後咧就一 cut 咧就係 cut 阿謝賢咧，其實已經係即係趕緊佢啦，即係佢嘅同事咧就夏娃呢個女演員飾演叫夏娃，咁就車緊佢咧，就喺個跑車嗰度咧路就趕翻電台啦。咁呢個趕翻電台就係、上次我哋話到話羅卡叔，即係佢所強調嘅嗰種速度感啊，就係、intercut with 好多唔同嘅畫面，譬如咧 intercut with 佢嗰個女學生喺度等候，好唔耐煩，點解咁耐仲未開始播映嘅咧？播出嘅咧，然之後又 cut 咩咧？就 cut 一啲嗱個船咧慢慢泊嚟碼頭，然之後一個 pan 咧，跟住下一個畫面，佢一 pan 佢咧，就原來咧就喺度。呢、這個應該係賣飛定點樣樣嘅？嗰個賣飛嗰個女人都唔賣俾你啊！我趕住我掛住咗聽，係啊，聽收音機啦。然之後跟住咧又再去咩咧？就去小販啦。嗱，唔同嘅女人又聽，麻甩佬都聽。啊，呢個小販直情聽下，掛住聽，誒唔賣俾你啦，唔該你啦，行開啊咁樣樣。然之後咧跟住咧就係、個馬姐，馬姐喺個公園嗰度嚇。湊住嗰個小女主人翁，有個 B B 車咁樣樣，聽到入曬神咧，嗰、那個女仔咧，那個靚妹咧走咗佢都唔知道，然之後跟住一 cut 咧，就係 cut 呢一個電波收發站，就 pan 落嚟咧，就見到咧謝賢咧就啱啱就趕到，趕到去，然之後出邊咧已經圍咗即係一大批 fans， 原來咧即係六十年代已經興。興班 fans 喺度噶啦嚇，咁就然之後圍住佢，然之後就喺最後嗰一分鐘咧，就趕到入去個直播室，就開始呢一個正式嘅直播啦。咁其實喺呢個之前咧，就都已經交代咗，就係話佢個上司個監製咧，就已經係有個助手走嚟話：喂，老細，剩翻三十分鐘啫喎。仲未見阿謝賢喎，然之後又話：喂，剩翻十五分鐘啫喎，跟住到最後就剩翻一分鐘啫喎。嗱，呢一個咁嘅時間嘅壓力，又透過呢一組咁嘅我哋所謂嘅 montage 咧，就形成咗一種咁嘅逼力啦。咁呢一個咧係喺粵語片嚟講咧係比較少有嘅。到最後佢真係播出嘅時候咧，哇，全城轟動。咁就係睇到咧嗰啲女學生歡呼啊，直情啊，即係一個咁嘅畫面。咁我覺得呢個處理就好特別嘅。正如我正話所講，佢足足用咗六分半鐘。其實我正話睇嘅都係主要嘅畫面，仲有好多嘅畫面嘅。咁呢一個即係成個感覺咧，就的而且確咧係你會覺得咧，我哋睇緊係電影，唔係一啲好 static。好凝固或者係好遠嘅甚至唔係喺個我哋唔係企喺個故事核心裏邊，
或者一個動作的核心，而是一種旁觀很冷靜的間視的一種粵語片。這個是一個、即一開始，所以即是不是去到 石破天驚呢？我相信如果我那時候看呢，或者我看開粵語片呢，就算未去到石破天驚呢，都起碼真是一個所謂的一身耳目的，是啦，一身耳目的一樣東西。咁跟住咧就我哋講一講個 exactly 個一啲故事嘅大綱先啦嚇嚇。咁、那個戲咧其實咧就係講呢一個咁嘅播音王子咧，係一個放蕩不羈嘅一個咁嘅人物啦，好多女朋友嚇、一開始已經見到啦嚇，即係係同一個年紀比佢大嘅一個女人嚇，即係赤裸咁瞓喺個牀嗰度。咁佢亦都周圍去交女朋友，好似特登咧係做到自己咧係好不羈咁樣樣。咁當然咧就佢後來咧就認識咗咧陳齊仲，陳齊仲咧飾演嘅角色咧其實就係唔單止一個富家女，而且咧佢嘅老豆咧阿樂公咧最重要一樣嘢就係、是。他要去競選這個市政局的民選議員、亦都是因為這個這樣的、家庭背景、經驗的一個的逆差、所以就對樂公來說呢、對這個聲名狼藉的一個的浪子、作為一 個女的男朋友呢，他很不受歡迎、亦都恐慌是、影響到自己的選舉、就加以拆散。加以拆散之後咧，就兩個分手，分咗之後，其實就有一大段好奇情噶啦嚇，中間啊謝賢又失咗蹤啊，然之後陳齊仲咧又大咗肚啊，甚至仔都生埋，依然係音訊渺然。咁到最後咧點樣樣又重新咧就再重逢嚇，然之後咧就加以諒解，咁啊大團圓。其實正如即係《中學生周報》嗰啲作者講啦嚇。橋段上高啊，故事架構咧就真係一啲都唔、即係唔算新鮮嘅。咁、但係咁到底咁，龍江先生除咗正話即係舉嗰個例啦，喺電影語言方面，係即係好唔同以前嘅處理。咁仲有啲乜嘢嘅新鮮嘅地方咧？咁咁如果你從個故事嘅人物嘅設定咧，我覺得另外一樣嘢好快即係。差不多一開始就已經出現的一個新鮮感呢，就是我正話所講，阿樂公嚇佢老豆咧去競選市政局民選議員呢樣嘢啦。我記得我即係喺八十年代第一次喺銀幕接觸呢個電影嘅時候咧，我都對呢樣嘢係我嗰陣時應該係八一年啊嚇。咁嗰時其實都慢慢開始醖釀緊係直選議員嘅啦。所以覺得原來，因為我一直就算嗰陣時，其實我做嘅香港國際電影節咧，都係喺市政局旗下嘅。市政局即係等於今日嘅民政事務處啦。咁我都唔知道，原來市政局可以有民選呢樣嘢嘅。因為一直都覺得，即係嗰啲都係一啲所謂嘅高級華人啊，又或者係一啲嘅英國派嚟嘅官員啊。即係我哋面對嘅嗰啲官啊，我哋嘅上司啊，其實都係呢批人嚟嘅。咁所以我都覺得嗰陣時，好新鮮喎、而且從來真係，如果我冇記錯咧，係冇喺粵語片裏邊係接觸過有人物咧係去競選做民選議員嘅。咁呢樣嘢係即係以觸覺嚟講咧，係好特別啦。點講咧？我覺得呢一個咧，呢一樣嘢啊，即係滲入咗一啲同政治啦。又或者譬如套部戲入邊講緊嘅一啲，譬如嗰對男女嘅障礙，唔係嚟自於所謂你有冇錢啊？你嘅階級係咪即係譬如我同你門不當户不對呢啲咧？佢其實已經跳開咗，唔係呢樣嘢嚟嘅。佢講緊嗰個，我覺得啦，係一個已發展嘅。即係已發展緊嘅一個社會，佢入邊有一啲體制喺度噶啦，即係存在緊噶啦。然後有一啲人咧，即係如果以前係一種封建力量，佢而家一種封建力量咧係隱埋藏咗喺，譬如喺政治啊、權力啊呢啲即係嘅追逐入邊啊。所以我覺得呢一樣嘢應該係龍江咧。點講咧？佢好敏鋭啊！佢覺得呢樣嘢有得搞啊！即係佢 sense 到其實呢一個係一個題材上人物嘅設計上邊一個另一種
另一種方向，同埋我覺得佢睇到個社會嘅呢一種變化咯。係，我覺得呢個可能咧係同佢喺股票行做過，嗯，即係呢樣嘢有關係嘅。嗯嗯嗯。因為坦白講，當時候嘅粵語片嘅幕後工作者咧，當然有仲係老一批嗰班人仲喺度啦。嗯。如果後生嘅第一都可能係，譬如好似楚源先生咁樣樣係。嗯嗯，差不多家傳啦嚇，咁，嗯，當然唔係話因為咁樣樣咧，佢哋嘅視野就比較狹窄。嗯，但係坦白講，你出身於電影世家，而且你可以想像當時候嘅語片咁蓬勃，嗯，差唔多係日日開工嘅。嗯，佢哋嘅世界真係會窄好多咯。嗯，即係會係可能淨係喺片場啊，係啦，來回於屋企啊、片場啊，嚇，嗯，拍外景啊咁樣樣。咁，嗯，對社會嗰個觸覺咧，可能係真係冇咁敏鋭嘅，嗯嗯。但係龍江先生喺進入電影圈之前咧，由中學時候即係中學畢業開始，到佢入去邵氏為止，起碼有幾年咧，嗯。事實上佢呢個股票嘅工作咧，其實佢一路持續住落去嘅，嗯。到佢做咗導演嘅時候，佢都係喺度炒緊股嘅，咁，所以我諗佢對呢樣嘢係特別敏感啦。另外一樣有趣嘅地方就係，阿樂公嗱，我查過一啲資料咧，就其實1965年咧，唔係第一次有民選議員，其實好早咧，呢個市政局咧已經係有民選議員噶啦。佢係1883年成立，1936年咧就已經係有第一個嘅民選議員。只不過咧就係呢啲民選議員係喺邊度嚟嘅咧？就係佢個範圍好窄嘅啫，嗯，啊，即係都係社會嘅上流人物啦，嗯嗯，包括埋嗰陣時，即係你需要有做陪審員嘅資格，嗰陣時嘅陪審員咧就冇去到今日咁廣泛嘅，嗯，即係你讀大學讀完就可以做陪審團，即係嘅 choice 即係咁樣樣，咁，都係局限於一啲嘅高級華人或者係英國嘅官員，咁，但係去到65年，嗯，即係呢個係66年拍啦，即係65年佢拍攝或者籌備嘅時間咧。嗰陣時65年咧係有一個選舉嘅，嗯，因為佢4年先至選一次嘅。咁，嗯，就65年呢個選舉咧，佢本嚟有4個民選議員，嗯，就再擴大多變咗6個民選議員。嗯，咁而且咧係希望有華人多啲啊。嗯，甚至咧係希望嗰個範圍咧，係除了醫生啊、律師啊呢啲咁嘅高級嘅職業之外咧，就希望擴展到係商界。嗯嗯，咁就好有趣啦，我覺得。嗯，因為戲裏邊咧，樂公嗰個角色咧就係一個商會嘅代表。嗯，咁甚至戲裏邊咧亦都出現一個商會嘅背景啊，即係嗰個佢哋嘅會所啦嚇。咁所以呢一個咁嘅處理咧，我覺得係同佢嘅親身的體驗或者即係過去的經驗咧，應該係有幾大的關聯嘅。嗯嗯。咁嗱，我就再補充多少資料啦，即係反正都做咗啲資料唔好嘥，就再可以睇清楚一啲，就係話嗰陣時嘅65年嘅選舉啊，到最後嗰個選舉咗嘅名單係咩人，你就睇得當時候嗰個社會政府嘅架構係點樣樣噶啦。有些人我哋仲識嘅嚇，譬如呢幾個人包括貝納奇係一個御用大律師嚟嘅，有一個叫鍾愛理信，一個女性啦，一個醫生啊，然之後胡紅烈係大律師啦嚇，胡紅烈即係後來咧就係樹人大學嘅創辦者，亦都係而家嗰個校監嚟嘅。咁李耀波咧就係一個文憑嘅教師，右派香港教師會嘅創辦人，嗯，啊，亦都係喺呢個九龍嘅樂善堂咧係負責總理嘅，嗯，然之後有胡伯富係牙醫嚟嘅，嗯，咁佢個哥哥咧就係大律師胡伯全，嗯，而佢嘅媳婦咧就係而家嘅公民黨嘅余又薇，哦，嚇，哦。咁另外咧就係張友興啦，張友興係一個商人啦。嗱，呢個就係65年之後即係增加嘅一個職位。咁，嗯，分分鐘咧，樂公咧就係張友興嚟嘅喎。咁，嗯，啊，張友興個女係咩咧？咁張友興個女係張天愛。嗯，即係分分鐘咧，陳濟仲都唔知係咪張天愛嚟嘅喎。OK，
咁anyway咧，張又興後來咧亦都喺1981年咧成為咗第一個嘅華人市政局嘅主席。嗯，嗱咁所以你睇得出就係嗰陣時成個英籍社會、英籍嘅政府底下，嗯、即係嗰啲架構係點樣形成咯。嗯，嚇、嗯嗯，所以真係有趣嘅呢樣嘢。嗯，咁好啦，跟住。咁到底咁謝賢係一個咩嘅人物呢？咁、戲裏面咧，好快咧就佢哋交往之後咧，就見到咧就即係有一場戲咧，就係、謝賢佢自己交代自己嘅身世嘅。咁、我哋又生掰聽啦，今次。咁、我哋試下聽下呢一場戲，就係、謝賢咧就佢成日就去接阿陳世仲放學嘅。咁、就呢一次咧就特登接咗佢放咧，就帶咗佢去一個郊區嘅蘇黎一個別墅啦，唔係話好豪嘅。一間屋咁樣樣啦，一個 house， 然之後咧就喺個海邊嗰度咧就開始咧講佢自己嘅身世，咁係一段都好戳下嘅一句獨白嚟嘅。咁我哋聽一聽呢一段戲嘅生閉先，比較長一啲，但係大家可以聽一聽。李輝，你係咪唔中意同我做朋友？唔系，乜你时时都带女朋友嚟呢度噶？我系时时嚟呢度，但系我从未带过女仔嚟。十五年嚟，你系我带嚟呢处嘅第一个。我唔系随便带你处，因为呢笪地方比我家对我更亲切。他的狼声好像永远在安慰我、鼓励我，我心底里面的忧郁亦只能够向大海申诉。十五年前有个小哥，他流浪到你这里，他是一个孤儿，在他印象所能记忆的，他爸爸妈妈、兄弟姊妹都是被飞机炸死。在他未能够自立的时候，他到处流浪。只有沐浴落那晚，他就回来这里睡觉。因为他觉得除了大海，没人听他申诉。十多年来，他自己狼声的鼓励，他挣扎，他奋斗。5年前有个机会，你个头入火饮界。5年后的今日，他就成为一流的火饮明星。那个细佬哥的名字叫杜伟华。名利双收似乎弥补不到他心灵的寂寞，有时他故意摆出玩世不恭的态度去发泄一下心底里面的空虚，有时更花天酒地企图摆脱他心灵的寂寞，但是始终他得不到他所需要的爱，直至遇到你。喂，微分帮助我解决身体里面的空虚和寂寞。我会帮助你，我一定会。好挫啊，你对白。嗱呢场戏咧，阿罗卡咧当年咧就好深印象。哦，佢觉得呢一种咁嘅，首先我谂其实系个氛围啦。我都觉得即系系好嘅个氛围吓，即系。是海邊啦，然之後咧，其實有啲風浪嘅，有啲聲嘅，同埋你睇到嘅話咧，即係呢度睇唔到啦。其實背後咧，其實咧嗰、那個有個落地嘅窗同埋落地門嘅，個玻璃門嘅，咁其實係閂唔埋嘅，一開一合，一開一合咁嘅，咁然之後就加埋即係一前一後嘅場面嘅調度啊，呢啲咧，阿卡蘇咧就覺得在咧係令佢諗起咧。安東尼奧尼的《情格萬重山》，哇！他很有想像力，佢真係。但是我又覺得
又覺得咁，你覺得連得埋嘅？其實是可以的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當然我哋而家聽翻呢個對白咧，特別係今日聽啦嚇，就覺得好文就走啦，好文理康啦，甚至我覺得有啲曖昧添嘅。有趣嘅地方就係、是、我一路聽呢場戲嘅時候，一路喺度諗，到底謝賢講緊呢個係真定假嘅咧？即係佢呢種情感啊，即係話自己嘅孤獨啊，呢種咁嘅漂泊嘅感覺啊，空虛啊，到底佢係想？即真的表達了自己的內心，還是是其實他想溝女而已，是即這個是很曖昧的，我覺得、但是呢其實你再想一下 Antonioni 那些戲、即首先這種文藝氣息其實有的、當然他的技術好很多、即精細很多、音樂、演員又厲害很多、但是有一件事呢，當那些人物在說一些對白的時候呢，他用意大利文，即是沒那麼難頂，是吧？我們沒辦法可以辦法明白，沒辦法可以掌握到，到底他都是一個這麼文藝腔，這麼自覺的對白，這麼離地的對白，還是他很其實是很在地呢，用一些很有趣的方法呢，我們都是透過英文字幕來看的，當然後來有了中文就好一點，但是中文其實都很文藝的，我覺得這個是的，這個對我來說，其實我們看外國片，特別是非英語片，都是有這個問號在這裡的。不過 我雖然這樣說，我覺得它是即是可能我們小時候對粵語片的一個印象裡面、就是它可能很文皺皺、或者用口講的方法將一些心聲講出來、覺得好像有些避一樣、但我有換過角度的，我不是真的覺得它很難頂或者很難受、其實我不是的，我反而想過呢，我曾經思考過呢，他其實跟之前那種譬如吳楚凡他們的煩惱是不同的、因為他其實現在這個煩惱就是呢，他是孤兒啦、跟著沒有人照顧啦，或者他一直都是靠自己去、即是生存下去啦、然後他說他成功了啦，那當然個故事後來我們知道他的成功是譬如、受到照顧啊，受到女人的照顧啊、要捧他啊、諸如此類這樣，但是他似乎應該的意思就是他有這些東西了，現在、即是我的物質啊那些東西我有了、但是我就覺得沒有裡面的東西咯、所以 我覺得那個都是一個 我不知道有沒有同類型的角色是這麼強烈有這種訴求啦、但是我就覺得這個呢好像是在講一種不是跟以前的煩惱一樣的東西，現代人的孤獨，是啦，即是我有錢、我現在有了錢了，就算我有了名利了、但是為什麼我都是很虛空的呢、或者可能好像你剛才說那個即是海邊那個住宅又好像很荒涼的呢、我想是這樣的、可能這件事是安東尼奧來了、但雖然對於我來說就好像我剛才這樣說，我覺得它是一大段東西呢、無疑你這樣講完一輪呢，你對個這樣的學生妹說呢、事實上你是會激發起他的母性呢、他會愛上你的、他會想 protect 你，我照顧你、我令到你不要有這種、即是沒有人去愛錫你的溫暖，我會可以給你的、即是我所以我覺得是溝女的這一段但是他的煩惱呢 是真實的，都是啦，他傾吐出來的那個煩惱，我覺得如果在套戲裡面的世界、就成立的、所以我覺得 這場戲也很有趣、就是、當然這場戲是差不多唯一一場戲呢，就是我們很直接地了解到或者深入、謝賢這個人物的內心或者過去、而這個設定呢，我覺得又是在粵語片來說是比較少見、不是說完全沒有、但是真的很少見、就是說、首先他都 connect 到的、即是他不是一個完全跟舊時代的粵語片沒有 connect 的，因為他是其實都是生於戰亂，他是15歲來到香港，父母呢都被炸彈炸死了，即換句話說他應該就是50年左右來到香港、因為他現在66年嘛、我當他65、66年、即是、來到香港之後現在剛30歲，所以找謝賢做其實是 fit 到問的、但是在這15年來呢，他很有趣，就是
佢慢慢點樣樣由一個流離浪蕩嘅孤兒變成一個萬人迷咧？咁呢一段咧，其實佢冇 exactly 講到嘅。咁但係呢個戲即係個劇本有趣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後來咧喺戲嘅下半部嗰度咧，其實佢係有補充嘅。咁呢個補充咧，亦都係增強咗我哋對呢個人物嘅認識，同埋咧嗰個認識背後嘅一啲嘅意識形態係咪咧？我唔知道。但係嗰樣嘢，我哋第一陣可以再詳細傾一傾嘅。咁或者我哋去到呢度先，我哋第二節翻嚟咧，就聽多啲咧，就係到底謝賢嗰個身世仲有啲乜嘢嘅謎咧？咁樣。各位網友，人民超市嘅臘腸咧，曾經俾人咧搶購一空，而家咧已經同供應商咧傾好咗，就咧個貨源咧會比較充足噶啦。所以咧，如果要買咧，就真係要欲購從速啦。因為始終咧都係香港廠製造，係有限嘅。要食黃金比例嘅咧，就要食三分肥七分瘦，就要買呢個鮮肉臘腸208蚊。想食瘦少少嘅咧，就要買黃牌臘腸兩分肥八分瘦，都係600g。218蚊，我哋仲有鮮潤腸用火雞肝做嘅，鮮味無比，賣208蚊。最後大家最愛嘅鵝潤腸，梗係用鵝肝做啦，入口甘香，絕不油膩，真係飯都食多幾碗啊！而家賣228蚊。凡買任何兩盒臘腸或者潤腸，就送卡哇伊卡通紅酒或者白酒一支，價值128蚊。多買多送，送完即止。如果想在屋企打邊爐咧，就記得要買呢個韓珠梅花火鍋片，300g原價69蚊，而家49蚊啫。再加埋呢個澳洲和牛 M9 火鍋片，原價98蚊，只係售78蚊。加埋呢一個日本港島豪1公斤裝168蚊，而家只售148蚊。三樣嘢買齊，真係簡直一個好豐富嘅火鍋嚟㗎嚇！最後特別介紹日本北海道原貝 SA 赤馬嘅，大家都知道北海道嘅水產豐富，原貝係生曬特別鮮味，200g原價238蚊，只係售168蚊。想吃清淡一点就用这个原贝蒸鸡蛋，又好味又有益，还有其他的优惠请看人民超市网页和 Facebook。